OK， 好認真開始。呢件衫係個個接受到啊！阿全咧係不嬲冇呢隻色嘅衫嘅，我好肯定嘅，因為我想佢嘅人生咧嚟緊咧就係會好粉紅色嚇，好戀愛嘅。即係揸到個波。做咩啊？粉紅色的一身啊！嚟緊夏天啦，你着件衫，你着件衫加條牛仔褲，包你搞掂晒。緣分永遠要避開我，今天我實在願講我。好似唔係呢首嚟。孩童還在數星星。又都唔好呢首。唔係粉紅色的一身係咩咁？呢件，哇！呢件係咩嚟喎？Quicksilver嚟喎，貴嘢嚟喎。好，使乜嘢搞掂埋嗰件啊？哇，好型啊！你呢個着法咧係而家啲後生仔啲着法嚟。你老啦。就衫就着喺裏面，就衫咪着喺出面。着呢件衫我男仔裝。咪做啲咩咧 hip hop 嗰啲啊？哇！陳冠希都着呢啲啊！我哋玩 hip hop。Yo， 好 ，just show my dick。好，咁啊又搞掂。今年又攞。就呢件衫咧，靈唔靈？今年又睇嗱呢件衫特別啦，呢件衫其實我買俾我自己嘅，我自己着唔到，收藏俾阿全嚇。因為呢件衫好型嘅，你見到咧揸頭嘅下邊嚇，呢個就係揸嘅。咁咧因為阿全咧有肌肉啦，所以可以晾起呢件衫嘅。中間亦都係粉紅色嘅設計啊。哦，呢件啊，收到好大隻可以。呢件好靚啊！呢件可以着上去，因為呢件大啲嘅。好，佢出嚟啦。又着。再着埋落去。好嘅。今日啊，歡迎廣東話，我哋挑戰100件衫啊！因為當嘅啊，今日8檔。阿全增肥，好。好，翻嚟就嘢晒啦，翻嚟就。哇！好靚啊呢件，呢件好靚啊呢件。咁啊可以搞掂。我哋搞掂有幅相先。文文都話靚呢件。好，一齊影一張。